問啦，即係你憑咩做呢啲嘢啦？呢個問題咧就唔好諗住咧做到啲成績咧就會消失，因為呢個問題咧真係月經嚟嘅，對樹洞嚟講，即係 from time to time 咧就會有人問呢條問題嘅。不嬲係好反對將一啲the ability to touch hearts 呢個能力去放喺一啲 licensure 背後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人與生俱來嘅權利，亦都唔係就係我講啊。例如有一啲哲學家 Foucault，佢都對呢樣嘢做過一個批評。我哋冇可能將一個好嘅人生去制度化同真理化。我自己一個信念就係乜嘢係意義，乜嘢係愛，就係即係 to bear pain out of love。我覺得如果你中意一樣嘢，其實即係呢啲係你嘅福分嚟嘅，能夠去 take on a challenge 係一個福分嚟嘅。人係有一啲係咪叫又唔係 connection，就係一啲 connection 係真係 AI 冇辦法取代到，我覺得係你人同人之間嗰個反應，冇錯，嗰啲個嘢 uniqueness 先可以做到，而冇錯嗰樣嘢係會 healing 嘅，所以會喺你即係係啦，任何即係呢啲嘅 therapy 上面都係會有一個分別嘅。完全認同啊！即係我最近學緊 Lacan，即係一個精神分析學者啦。咁佢講話其實人個精神世界係有一個 symbolic 啦，文字嘅世界啦，亦都有一個叫 real 一個真實嘅世界。咁你想象 AI，因為佢下邊係一個大語言模型，一啲數學嘅 model，佢可以 capture 到語言同語言之間嘅關係。但喺語言遺留落嚟人嘅靈魂呢樣嘢，我覺得其實係需要一個人先可以去承載嘅。Hello， 我係 Sally。Hello，我係 Victoria。呢度係靈魂圖書館。呢個節目咧，我哋將會訪問唔同嘅嘉賓啦，希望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唔同嘅生活可能性。而呢個節目呢，就係我哋一個全新嘅 community， 叫做好好生活俱樂部嘅一部分。我哋呢個 community 呢，遲啲仲會有唔同嘅線上線下嘅活動，希望同大家一齊探索生活嘅唔同可能性，希望同大家一齊好好生活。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我哋呢個節目有興趣嘅話呢，記住 follow 我哋 IG 啦。Hello， 大家好，呢度係靈魂圖書館，我係 Sally， 我係 Victoria。喺我哋身邊已經坐，相信大家都可能好熟悉嘅就係樹洞創辦人 Peter。大家好，我係 Peter。係啊，所以即係今日咧就係大家可能敲碗已久嘅其中一個訪問啦。咁好啦，先由 Peter 自己介紹先啦。好啊，我係樹洞香港嘅創辦人啦。咁我諗可能好多人認識我係因為我5分鐘心理學呢個 podcast 啊。咁我諗其實我有幾多即係身份嘅，即係首先係一個 psychologist 啦。但係又比起 psychologist 做多咗少少嘢，例如我當可能我係 AI developer 嚟嘅，我同時係一個 entrepreneur 啦。加上我覺得我係一個香港人啦，咁我其實喺我 practice 度想嘗試 blend 呢啲喺埋一齊，咁就有一句 slogan 啦，即係 YouTube 大家都聽到就係叫 Building Resilience for the Times，咁就希望即係將呢啲嘢為香港人去做一啲嘢咯。咁呢個就係我啦。哇，好好啊！你即係非常之精簡地就講出咗個重點。不過都想從緣起開始講起先啦，因為可能好多人好熟悉你，已經喺鏡頭前嘅你，但好少人知道你本身個最初點解你會成為第一個鏡頭前嘅人咯。資源佢哋資源第一個鏡頭咯。係啊，思如我當年做編輯嘅時候咧，即係同阿 Peter 做過一訪問，已經係2019年你啱啱開始樹洞嘅時候。咁我都知道本身你係讀心理學出身啦，咁但係當時一啲觀眾可能未必知，但係你點解會創辦咗樹洞咧？當時年紀輕輕，機緣巧合嘅，即係我由細到大咧，其實冇諗過係做生意嘅。即係我由細到大，我諗緊一係就係做純 practice 嘅 psychologist 啦。我曾經想過做行學術路線，做研究嘅。咁我本身都真係好中意啲 academic theory 嘅嘢啦。咁嗰時即係2018年大學畢業啦。咁就咁啱冇乜嘢做喎。係啦，咁我嗰時就機緣巧合地，即係我17年去讀咗 mindfulness， 同埋我喺個寺院度禪修過嘅。咁雖然我唔係佛教徒啦，即係如果有興趣可以再問下宗教嗰啲嘢。咁我做咗個 workshops， 而家我發覺，咦，好似啲人又幾需要呢啲嘢嘅喎，係啦。咁我就有諗啦，即係好冇將佢變成一個 career 咧。咁我記得嗰時有一個印象好深刻嘅感悟啊。就係即係我總要唔好靠屋企啊嘛，係嘛？即係你畢咗業 suppose 個社會期望係你要自立啦。咁我就定咗目標俾自己，就係1年要月入
至少做到1萬蚊。係啦，咁我有一次咧就係嗰時好似係 Sally 訪問我稍前1-2個月之前，哇，好耐之前啦，好耐之前。咁我嗰時就做咗一個咧，即係自由定價啦。我諗好多啲啱啱起步嘅組織都會咁樣做啦，活動跟住做靜觀行山，係啦。咁我記得嗰時好開心啊，即係 call 咗60個人嚟，跟住哇，我自己一個人即係啱啱畢業喺港大嘅 podium 都睇住，哇60個人。咁我心諗，哇！即係咁細嘢仲唔掂，係啊。咁我之後我記得走嘅時候咧，之後我就攞住個嗰啲錢箱啦，跟住嗰時有個 friend 係幫我搞嘅，即係去 organize 呢樣嘢。佢嗰時做會計師嘅，佢用咧新鮮事出幫我搞，仲入咗張100蚊紙落去，跟住話嗱 Peter 咧就啱啱起步嘅。咁啊，即係嗱，大家支持下啲有心嘅後生仔啦，即係嗰啲啦，嗰啲啦，而家應該用唔到呢句噶啦。跟住之後咧，我攞個錢箱喺度傳咧，我留意到啲人咧就係咁樣掉啲碎銀落去。跟住嗰晚我數過有461蚊。哦，60個人461，除翻開啫，即係幾蚊個頭咯。係，我屈指一算，之後日有60人行山咧，我就有13,000蚊嘅。係日都搣到你頭先講嗰個100蚊呢度啊，但係個前提要我日日 call 到60人嚟先，係啊，每日都要行山，每日都要靜觀行。咁但係即係我嗰時就繼續堅持做咗一陣啦。咁好機緣巧合，我接觸咗幾多即係 marketing 嗰啲嘢啦，嗰個時間。咁就我覺得有啲嘢俾大家睇到。我不嬲覺得我自己定位啦，喺香港唔係好 typical 嘅professionals。係，我希望係同人同行，同個社會同行嘅。我覺得呢啲有啲人係睇到，咁好彩，即係樹洞好快就發展超過預期，咁一路走來而家變成間，即係應該計埋 part time 有20幾30人嘅中小企。係啦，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咯。但係我都想再講多少少，即係我因為當時2019年即係好多年訪問你嘅時候咧，你話其實你點解無啦啦接觸靜觀？因為當時其實香港真係唔流行啦，甚至冇呢個 term 啦，大家都可能講咩 mindfulness，即係真係呢幾年先突然多咗好多人講，但係即係 before that 係疫情前係冇人，即係好少人講啦。你當時接觸係，我記得係因為你 exchange 嘅時候，係啊。咁當時點解你對於呢個靜觀咁深刻？覺得哇呢樣嘢可以攞嚟發展事業，或者可以帶嚟香港影響其他人。係因為我嗰時係英國度 exchange 啦，咁我讀嗰間院校不嬲係幾推 mindfulness 嘅，即係現代靜觀，即係 transform 成一啲 modern psychology 嘅橋頭堡啦。咁我好自然喺嗰度即係被耳濡目染啊，即係叫做冇計，我 psycho 人嚟噶嘛，我自然就會 trendy 啲咯喺呢方面，係啊，即係就睇下有咩最新嘅 trend。咁我自己試過覺得幾好，而我覺得佢 kind of fit 香港其中一個位就係即係 it's about the crux of the mindfulness 其實係講緊係好 focus 喺當下個 moment 呢個感覺嗰度，而唔係為咗一啲過去或者將來嘅目標去影響啊嘛，係啦，即係例如我當可能香港人去讀書可能唔係為知識本身嘅喜悅，而係為咗佢究竟考到乜試攞到啲乜嘢。咁我覺得其實係幾失卻咗件事本身嘅意義。或者唔係讀書，例如我當 fine dining 咁去講啦，好多人唔係為品嚐個 fine dining 嘅，即係影咗相先算係 fine dining 咗嘅。咁即係你諗下呢個唔係好 sustainable 嘅生活態度。咁我覺得 mindfulness 係幾呼應到即係香港人嘅時代精神嘅。咁即係挑8 years later 啦，我哋而家公司做好多係 mindfulness 以外嘅，但係 mindfulness 都係 core 即係 one of my core practices。咁我都會繼續教 mindfulness 嘅，就算咁多年之後。覺得好犀利喎，因為喺呢一個讀緊書嘅時候，你已經意識到香港呢個社會大部分人都係需要呢樣嘢。又冇咁堅湊嘅，純粹係即係嗰期 in 啲咩就學啲咩。即係因為 trendy 嗰係啊。因為你知啦，而家你又睇翻轉頭，而家真係好興啊。係咯，而家突然真係好興。當年可能我連呢個 term 係乜都唔會知。咁啊，事後孔明就總係英明嘅。咁但係嗱，你即由你決定要將呢樣嘢變成一個 business， 係其實當中係叮一聲就我去做啦，定係中間都有經過啲乜嘢咧？因為我諗好多人而家都會諗我點樣創業，甚或是唔係100%投入一份即係一間新公司，我都會諗我要副業啦，我要經營自己嘅其他嘢啦。咁你係當時點樣去由零，然後突然間叮一聲就去做啊？定係你有詢問過好多意見去達至到創立咗樹洞？其實又冇太多喎，即係我哋間公司嗰個緣起啦。
就係源自於嗰時我喺一個叫生活書院嘅組織嗰度即係蒲開嘅，都幾出名。係我知道。你有冇去過？有去過。屯門嗰個我之前係啊，大埔啊，唔係屯門嗰陣時候咯。哦，因為我有朋友喺入邊做。可以講少少呢個生活？我係再老嘢啲嘅，即係屯門就係嗰啲比較，佢搬咗之後，我去嗰時係大埔嘅，係啦，即係佢係一個我諗下點樣形容佢先，佢係一個探索生命嘅組織，即係我根本唔會 qualify 幫佢哋介紹，係咯，係啦，好，所以佢哋係會做好多靜觀啊，佢哋都係一班好着重喺當下生活嘅一啲人啦，佢哋好研究，譬如點樣食材，佢自己種菜，自己煮嘢食，好慢活嘅佢哋嗰班朋友。我就比較膚淺嘅，我就係知道生活書院嘅素食係好好食，係好好，係啦，即係佢完全係我有幸食過，係啦，即係我就未到話轉化生命，但係總之係推介嘅。咁即係我諗如果冇呢個機構，應該都未必會有今日樹洞。因為即係個緣起係即係當年我哋有幾個朋友啦，即係一齊話想喺生活書院度做啲社區節咁樣嘅嘢，叫心事樹洞啊，係啊，咁即係嗰時咧就得我一個啱啱 fresh grad 嘅啫，咁我完咗之後，我話喂，好似反應都幾好喎，你哋繼唔繼續玩啊？即係我同另外嗰幾位朋友，佢哋話喂，即係你估我唔使返工咩？係啦，咁即係好啊，咁我自己繼續 run 啦，係啦，即係一個咁嘅故仔嚟嘅，係啦，就 run 下就變咗樹洞啦，係啦。因為我覺得好好奇一個位就係，因為當時嘅宏願啦，即係因為啱 fresh grad，你曾經見過好多次刺激，唔係當時你都未，即係當時已經去成立咗一段時間，因為我係3-4個月，係啊，我係第一批就揾到你真係，呢個係我嘅榮幸。我要先介紹，因為點解我會無啦啦訪問 Peter 咧？因為我報咗你一個 course 先嘅。我報咗啱開始嘅正向心理學加靜觀嘅課程，4堂係啦。我每日放工咧就去上 meditation，因為當時我對心即係點樣可以保持心境嘅平靜係好有興趣。嗰陣時好焦慮，咁就唔知點解揾到樹洞喎，咁就即刻報啦。咁帶埋家姐一齊嚟上堂嘅嗰陣時，冇印象啦呢個。係因為你當時未識，我當時未訪問你，我係我哋上完個 course， 跟住。之後呢個契機去訪問你，我就覺得，呢個機構幾好喎，不如做下訪問啦。咁樣如果冇 Sally，應該我哋都冇，所以我覺得係 part of the letter 嚟嘅，真係一步一步啊！呢啲有時真係。但我想講好有趣，頭先你話其實你本身係心理學出身嘅嘛，其實你可以做好多工，係 over 1萬，即係好容易就去到嗰個數。點解你會揀最難嗰樣嘢就係創業？因為創業學你或者你第一個嘅活動看似好成功，但係其實嗰個收入對你嚟講應該，我唔知你會唔會對你造成衝擊咧？即係我覺得大學生有樣嘢好似冇乜概念嘅，即係嗱，你大學生其實你都係啲放幾個月。一個月幾千蚊嘅 budget 嘅啫嘛，即係我覺得大學生創業有一個好處就係，即係佢冇個 opportunity cost 啊，真係原來你本身我當我要 age range 人啊，咁好多人揾緊，例如2-3萬咁樣啦，2-3-4萬咁，喂咁你即刻 drop to zero，你一劈炮就即刻 drop to zero，但係我覺得大學生有個好處就係你冇。即係 there's nothing to drop，nothing to lose，係啊，同埋我覺得呢個同我人都有關係。我初期創業嘅時候，個人搶口啲嘅，即係例如你睇到啊咩，即係嗰篇 NLP 嗰篇文章咧，都係我創業初期寫嘅，係啦。但係我而家就都比較少寫呢啲咁嘅文章啊，係我而家。原來係咁，所以但係會倒帶翻就係當時你去 exchange 嘅時候接觸靜觀啦。我記得當時你話靜觀對你影響好深遠，所以 that's why 你係想帶嚟香港。當時可唔可以分享多啲？其實點解你會咁想將靜觀帶嚟香港？因為咁多嘢你可以做，咁多嘢你可以選擇。因為心理學本身都已經好大範疇，係咯。點解你會特別中意靜觀呢樣嘢？我諗翻起啦，即係我有嘗試試下孔明下啦。而家我哋公司好多人認識一句叫 slogan， 叫 Building Resilience for the Times。咁其實我哋即係團隊內部討論咧，仲有一句依句 slogan 詮釋嘅，即係乜嘢叫 resilience for the times？跟住之後我哋就將佢定名為點燃活得真誠及超越自己的勇氣，to transcend the courage to live truthfully and courageously。咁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我由細到大都好珍重嘅價值嚟嘅。我係一個好想去 live authentically 啦，中意真理啦，嘅人嚟。咁我覺得呢個我由細到大對科學好愛好，係睇得出嘅。即係我嗰時冇諗住做 psychologist，我細嗰時係諗住做一個化學家嘅，即係諗住係從化學路線去做嘅。
咁我點解覺得呢樣嘢其實我一直以嚟都係咁諗咧？因為我覺得 mindfulness 係講緊去 in touch with yourself 啊嘛，去了解你當下嘅狀態，去如實咁樣感受自己，唔去擺一個我哋叫糖衣包裝咁樣面對一啲負面嘅經驗。咁我覺得呢個即係19年啦，社會發生嘅事係更加去令呢樣嘢有一個 resonance 喺度咯。因為例如去到即係嗱2026啦，大家都知我哋嘅新香港係非常之美麗啦。我哋係美麗到咧，即係例如畢業咧就會話咧，即係例如俾人炒咗咧，就唔係俾人炒咗嘅，就係話喺間公司度畢咗業啦。跟住隻狗過咗身啊，就係佢上咗彩虹橋啦。咁當個社會係向緊呢個路向去發展嘅時候咧，我覺得個坦誠去承認自己嘅不足啦嘅狀態係更加緊要咯，係啦。咁我嗰時冇諗得咁清楚嘅，即係我純粹覺得幾好就推廣啦。當然你訪問我嘅時候，可能我會講得清楚啲啦，因為即係做得生意都係要咁啦。但係我事後諗翻，我 kind of 睇到啲即係啲 dots 點樣 connect together 嘅，係。講起你話當時你係同我講嘅時候，你就話你每日做係你每日都做 meditation，你有呢個 practice。你話你有一個好深刻嘅過程咧，就話你有一次喺地鐵站好掹陣嘅時候咧，有個人唔知點樣係咁撞你，定係你記唔記得呢個畫面？我記得。係咪有一次即係我喺地鐵嗰度，跟住隔離有個乘客就摁腳摁得好犀利，跟住佢隻腳踭就係咁磨咗個腳踭。咁我真係我不嬲諗起奇奇怪怪，我諗即係靜觀啊 focus 下呼吸啊嘛，咁啊即係 focus 下磨腳嘅感覺得唔得咧？咁我嗰下我 feel 到，個感覺好唔同喎。咁嗰下我 feel 到就係其實靜觀係一個掌握心智嘅能力，係啦。咁我覺得嗰個係其中一個。因為我點解唔記得就係好耐之前啦，8、9年前都冇即刻 recall 到，但係即係我諗翻係個印象幾深刻嘅經歷嚟。但係呢個過程即係當年訪問你同啱開起步啦，而家中間其實經歷咗好多嘢啦，即係疫情啦，再加埋而家 AI 嘅興起啦。咁你覺得而家呢個世代對於你啱啱推廣靜觀嘅時候，呢個世代對於心理健康呢樣嘢嗰個已經好唔同。你喺你嘅角度嚟睇，你覺得呢個即係 transformation 係點樣嘅過程咧？嗱，即係我唔知關唔關樹洞做嘅工作字啦。即係當然我哋要信，我哋的確係幫香港嗰度做即係喺香港度做咗一啲嘢啦。但係我的確留意到呢幾年咧，即係喺2020年打後咧，大家對社會精神健康嘅重視係高好多嘅。即係例如我哋會做 mental health 啦，例如我而家身處 Shelter Space 都係知道係一個即係推廣 mental health 嘅地方啦。咁我覺得絕對係好事嚟嘅，係啦。咁而我即係去到咁嘅環境，我都會 keep 住諗樹洞下一步係啲乜嘢。我覺得有時而家香港 mental health 嘅一種盲點嘅不足咧，就係其實佢哋好重視嗰種內心嘅平和啊，係啊，即係佢其實會 idealize 咗一種快樂同平和嘅感覺。我嚟緊會出條片講呢樣嘢啦，就係例如有好多人係會 ground on Martin Seligman 一個叫正向心理學嘅鼻祖啦嘅理論去做一啲論述。咁 Martin Seligman 佢就話正向人生有5個元素啦，叫 PERMA， 分別係正 positive emotion、engagement、relationship、meaning 同埋 achievement 係啦。咁但係你想象下咁樣去話咁樣就為之心理健康，其實係一種 prescriptive 嘅方式嚟喎，即係話 OK 啦，專家發現咧，你嘅人生應該係咁嘅。咁我反而唔係太即係，我覺得呢啲好個人啦。但係呢隻模式係唔係好 click 我嘅，老老實實。我比較重視嘅就係點樣去有自己嘅 struggle 得嚟，都仍然去活得真實。仍然係做到一啲嘢出嚟咯。我個 therapeutic orientation 應該比較近一個叫亞林嘅心理學家。咁而佢令我覺得 impressive 嘅位就係即係出晒名大師嚟㗎啦。但佢仍然會同啲 client 講我今次有咩不足，我自己對死亡都有好大恐懼。咁我覺得呢個係我崇尚同想推廣嘅嘢嚟嘅，亦即係一種心理嘅力量。我想喺心理健康之外，亦都係有心理力量。香港人好好啊！呢個真實咧，我相信係好多人即係好多探討，因為你講得好啱。即係而家之前成日講緊身心靈啦，就係嗰種好美好啊、喜悅啊、和諧啊。咁但係其實人生一定會面對好多低潮，即係好多嘅高低。咁我想問下你喺譬如你創業嘅過程入邊，好多人就見到你，哇勁啊樹洞，即係一講哇你做得好好啊！你即係大學畢業你就做咗一個咁勁嘅，好出名係咁勁嘅企業，大家會覺得好有光芒。咁但係我相信你中間都經歷過好多低潮嘅位置，即係我當時訪問你就啱啱開始，可能大家會對你一個喂你啱啱畢業嘅一個人，即係你憑乜嘢去係啦做呢件事咧？咁去到你而家經歷咁多
嘅疫情啦，又 AI 啦，咁你點樣去中間有冇啲咩嘅低潮嘅時期？你又點樣度過呢一啲嘅位置咧？係啦，如果你問我真係好低潮咧，我覺得自己應該都算幸運嘅，就我覺得冇乜嘅，其實係啦。不過 challenge 嘅時候就有啦，即係例如你話啊，即係8年前我問啦，即係你憑咩做呢啲嘢啦？呢個問題咧就唔好諗住咧做到啲成績咧就會消失，因為呢個問題咧真係月經嚟嘅，對樹洞嚟講，即係 from time to time 咧就會有人問呢條問題嘅，係啊，咁呢啲係一啲 challenge 啊，即係要應對其他人嘅即係睇法啦。我諗下做咩 challenge 先，即係我諗係壓力啦、缺乏方向感啦、懷疑自己得唔得啦、孤獨感啦、缺乏方向，咁呢啲係一個 entrepreneur day to day 會面對嘅難題嚟嘅。咁我講完呢個，應該就要講下我自己係點樣 take 啦，冇錯，係啊，你咁你點樣去面對咧？我諗下先，我覺得我有幾樣嘢 sustain 令我 sustain 到嘅。第一就係我覺得我嘅生活係幾健康嘅，即係我都係啲 lifestyle 嘢啦。我有做運動啦，我有嘗試食得健康啦。我應該算係幾夠瞓嗰類人，因為我一樣好特別嘅個人習慣嘅，就我除非真係同嗰人好 friend 咧，唔會過11點嘅。哇！即係灰姑娘咁樣，但係你就11點。係啊，即係我就差唔多位，我要翻屋企啦，我要翻屋企啦，係我要翻屋企瞓覺。係啊，咁我覺得呢啲係幫我做一個好嘅 basis 嘅，而即係on top of that basis，我覺得其中一樣嘢即係令我去叫做頂得順，就係我相信我哋做嘅係 deeply meaningful。即係我自己一個信念就係乜嘢係意義，乜嘢係愛，就係即係 to bear pain out of love。我覺得如果你中意一樣嘢，其實即係呢啲係你嘅福分嚟嘅，能夠去 take on a challenge 係一個福分嚟嘅。因為我相信即係大家可能覺得喂，你好即係已經做得好好，好容易做得好。學你話齋，你都覺得好感恩。但係喺我哋嘅角度嚟睇，你面對好多 challenge，譬如好多人外界嘅批評啦，一定會有，因為你講嗰啲議題，尤其是啲心理學相關嘅議題，有咁多個學説，係咪每個人嘅 stand 都唔同，佢哋相信嘅又唔同，價值觀又唔同。冇錯。而你好 firm 咁講，我有一個學説，咁一定會有好容易有攻擊嘅時候。咁你點樣面對咧？我又好少講話好 firm 有一個學説嘅，但係我想講咧，我喺即係心理學，就喺成個 border landscape 嘅地位咧，都幾不討好嘅。因為即係講少點解不討好啊？即係我中意 science 啊嘛，我有啲學術潔癖嘅。即係我對於一件事有幾 academically sound 咧，我係幾有一個重視嘅。即係例如好似即係同你講話，即係例如我當我有寫過好多唔同嘅文章咁去講下有啲學説點解唔係最 empirically sound 啦。咁再加埋就係即係樹洞最出名就係做 marketing 啊嘛。即係我哋有成隊 marketing team，我自己都學咗好耐 marketing，跟住我仲要做埋 SEO 喎，即係將嗰啲即係批評嗰啲文章排到最前喎。咁啊，即係你諗下，你係佢你都興啦，即係你一 search 要過，跟住你啊，即係見到呢個光頭仔喺度亂笠，咁啊，即係嗱嗰邊即係唔討好啦。二來我喺 Psycho 嚟講係低學歷分子嚟嘅，係啊，即係我係 bachelor 畢業啦。好多人都會讀，係啦，跟住之後佢就話，即係多數會講話你冇 master 咧，就唔應該唔 suitable 去 practice 啊，unethical 啊，危險啊，咁但係即係我就唔係咁睇嘅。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應該係一個大眾共有嘅嘢咯，即係我不嬲係好反對將一啲the ability to touch hearts 呢個能力去放喺一啲 licensure 背後嘅。我覺得呢個係一個人與生俱來嘅權利，亦都唔係就係我講。例如有一啲哲學家 Foucault，佢都對呢樣嘢做過一個批評。我哋冇可能將一個好嘅人生去制度化同真理化。咁即係 apparently 嗰邊又應該唔係好中意啦。咁我就夾咗喺中間啦。即係兩邊都鬧啦，就係咁。咁你點樣面對呢啲聲音咧？因為都幾持續性噶嘛。係啦，定係你都因為其實好肯定相信自己嗰一套，即係你覺得係乜嘢嘅原因令到你可以就算有呢啲聲音，你都咁堅定繼續做翻你自己覺得係？我諗下先，即係我諗幾樣嘢啦。我講啲即係表面啲、市儈啲，同啲冇咁表面嘅啦。好啊，即係表面啲就係佢得咯。係啊，即係有時好直接人，即係就算我 psychologist 咁，我哋唔係話咩好啊，黐線超脫所有都，即係我覺得個事實就好多人好欣賞樹洞，我亦都好多謝即係你哋啦，你哋，我諗你揾得我嚟應該係即係有一啲嘢欣賞我啦，我嘅觀眾欣賞我啦，即係我曾經係用過我哋服務，感受過我哋做到嘅人，去欣賞我啦，我覺得佢哋嘅聲音都真實，而我覺得。
正係因為咁，我哋市場上需要唔同嘅聲音咯。即係例如對於香港人嘅心理政治，我哋係需要唔同嘅聲音。咁 that's why I stood here。咁我覺得呢個係比較表面嘅原因，好簡單嘅就係有人 validate 咯。即係就算即係我諗人人都係，即係我想講就係我係人，其實我都有呢啲咁嘅 psychology，我都係需要人去 validate。咁但係如果比較深層次啲嘅原因，其實就係 philosophical 上面嘅嘢啦，就係講我會幾用 Foucault 嘅理論去睇啦。就係好似我啱啱咁講，就係點樣為之心理健康同正常，唔應該係巴喺一個 professional wall 後邊。而我亦都覺得呢啲係 judgment 嘅，其實冇乜人有所謂一個叫專業資格去作出一個論述。咁我想挑戰呢樣嘢咯。咁但係你講得好似好輕鬆，即係好似人哋批評你，我唔會理㗎啦。但係我相信你應該都會有啲唔開心，有冇呢啲時候係你真係會覺得，唉，我都要唞一唞，沉澱下。我有呢個咁阻止內耗秘密3招啊。係啊，係咯，點樣？即係嗱，我多數咧，即係對得中我嘅係中其中一樣嘅。即係 Ida 咧就係佢講得啱嘅，例如有嘅，即係例如有時有啲嘢學術上我真係講錯咗，諗得唔夠好嘅。咁我啲我會 hurt 嘅，即係對自己能力嘅 hurt。一係咧，一係咧就係咧嗰個人咧，我係好中意佢嘅，即係我係重視呢個人。你尊敬佢嘅人，唔係淨係尊敬嘅。即係例如我當如果你哋有一日，即係我當你得傾偈，其實就係 friend 啦。如果有一日你哋唔中意樹洞，我係會唔開心嘅。係我真係會唔開心。當然我未必會為咗有人唔開心即刻改變啦，但係我係會 hurt 嘅。係啊，我係會 hurt 嘅。但係即係 apparently 網上嗰啲唔係啦。即係例如我喺連登嗰啲係就唔影響你啦。唔係啦，我喺連登有個 post 係話有冇人好憎呢條友，係啊，跟住就即係成個 post 係咁喺度插啦。咁即係話 apparently 嗰啲唔係我中意嘅人，我相信佢哋亦都唔係咁中意我啦。咁我就冇所謂。跟住第三個 criteria 就係影唔影響到我收入咯。係啊，即係如果影響到我揾到幾錢，我都會傷心嘅。咁如果嗱講真，佢講嘅又冇乜 point。我又唔特別中意佢，佢又唔影響我揾到幾錢，咁即係關我 Q 事咩？講真，關我 Q 事。咁但係如果真係嗰人你中意或者你即係在意嘅人，真係講咗呢句説話，咁你點樣過渡呢一個？哎呀死啦！即係你好似 hurt 咗一個你真係好在乎嘅人咧，即係點樣過渡咧？呢個情緒上邊。如果你講話係真係，我可能係比較好彩。如果你講話真係樹洞一啲立場上面，我應該未太有呢個經歷嘅。即係例如我都會有啲 partners，佢對心理學嘅睇法同我不一樣，係啦。但係我諗 partner 得或者 friend 得啦，縱使不一樣，其實都會傾㗎嘛。真係我都有同一啲嚟香港 HAPS 嘅朋友，即係香港心理學組織嘅人去傾偈啦。咁有啲立場嘅，大家知道大家唔同睇法啦，而且亦都好難理解，因為大家本身嗰個即係 stand 就唔一樣。有時人嘅屁股決定佢嘅位置啊嘛。但係我 feel 到大家嘅討論係好 respectful 啊。咁其實呢度係 OK 嘅，係啦。咁嗰啲就係，所以如果你問我係咪真係有個例子，就係嗰個人我幾重視佢。我甚至係，但係佢又好真樹洞嘅做法，我暫時應該係比較好彩咯，我就未遇過一個咁樣嘅例子嘅。即係你未試過中一個令到你會內耗嘅情況出現嘅一個例子。嚴重如果你嗱即係有其他嘢啦，但係如果你真係話俾人批評，我都係冇。係啊，即係咪咁人都係人嚟嘅。例如我有時嗰日本身心情差啲，跟住我嗰個 immunity 就會冇咁高，我都會唔開心一陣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幾強，我覺得同我自己嘅童年係有少少關係嘅。我係一個好曳嘅細路，係啊，即係讀書唔好啦，跟住之後又唔合群啦，又曳啦。咁我其實由細咧係俾人鬧到大嘅，咁所以對我嚟講係俾人鬧先係正常。我喺鬧之上，咦？我竟然冇人鬧我仲做到啲嘢喎，好有趣。通常啲人唔係調翻轉嘅，由細俾人鬧到冇自信。係啊，咁仲喂，即係我仲唔感恩係嘛？即係你想象我將呢個82，即係8成俾人鬧2成俾人撐，逆轉成8成俾人撐2成俾人鬧喎，即係我已經好感恩先係嘛？即係你自細嘅抗壓力已經飆咗喺度，你因為你自細嘅經歷令到你個對於抗壓，你已經習慣咗。我有人鬧係一個正常，我就係個壓力中成長。冇錯，即係我想分享下，其實有時啲老師鬧人好有創意咯。即係我記得我12歲嘅時候咧，有一個老師咧，佢就喺黑板上面寫即係3、4、5、6、7、8、9、10、11、12、13、14、15、16啦，跟住我就坐喺度啊，跟住佢就話Peter， 你覺得你自己幾歲啊？跟住我話13歲，跟住佢就圈咗13歲嗰個位啦，然後跟住佢將支筆一嚟掉落地下，攞嗰支紅色筆圈咗3歲，佢話但係你好似個3歲細路仔啊！
即係啦，即係所以我幾慣喎呢啲嘢，係啊。但你唔會造成創傷咩？即係學 Victoria 話齋，反而人哋係越鬧越覺得，哎呀，我都係唔叻㗎啦，或者冇自信㗎啦。咁你嗰個對於自己嗰種，我就係堅信自己做得啱嘅呢個信念係點樣標出嚟嘅咧？係我諗係兩樣嘢 mixture。我係一個反叛嘅人。二來我子女已經係一種二來第二，我覺得我都係一個幸運嘅人，就係我係可以好快咁去掌握一啲知識啦，係啦，即係咁同埋我覺得我係對即係 what is true 有一個愛好啦，咁我用心理學去 transform 咗自己，亦都讓知識成為力量咯，係啊，即係我嗰時就讀香港大學啦，咁我其實 keep 住冇諗住自己入香港大學，即係我中1、2、3、4嘅成績好 Q 差啦，跟住之後發奮啦，咁我死追難取，跟住嗰個老師問我，即係佢一個學校有環節就係畢業，佢要你講係你想個志願係啲乜嘢，咁樣就我嗰時係講 CTU 嘅，因為即係佢嗰時 announce 晒啦，即係佢話 Peter Chan after his graduation he would pursue a psychology study in the City University of Hong Kong， 你都好似係 CTU 啊？我唔係話 CU， 我記錯，係啦，跟住之後咧入到 ConU 啦，咁即係當然好開心啦，好開心，即係喜出望外啦，有一科即係通識我即係好彩考得好少少啦，因為我通識好考嗰啲9噏能力嘅，咁而 which 我呢樣嘢應該係還好，應該係唔錯嘅，係應該係唔錯嘅，係啦，咁即係我嗰時就即係聽到首歌就叫明我已得，就係佢話明我已得，明我已堅貞的勇敢，承繼了知識作護蔭，為我思考的族人，為無論長夜再深，持續發光發熱，廣大學識彰顯我校訓。咁我嗰時已經好中意呢首歌，而喺而家10年之後，我更加係覺得我有呢個使命去承傳呢一個廣大嘅精神咯。Victoria 講先，唔係啊，我係講 U 啦，係啊，但我明知見到我嘅慚愧，唔係因為即係明我已得呢首歌係我個喂，我哋而家差唔多係啊，我哋早你少少就係喺我讀緊嘅時候係死咗幾多週年歌嚟噶嘛，一樣係100週年啊嘛，係啊，100週年，但係我係唔識背。唔係因為我有個反差，我諗住入唔到，跟住變咗入到啊，係啊。咁但係呢樣嘢，咁所以你讀書嘅時候係咪已經係即係喺 Hong Kong U 嗰度做好多樣嘢去鋪自己嘅路啊，發展啊？即係因為你覺得可能我已經入到 Hong Kong U 啦，即係然後我下一步就點發光。其實冇諗咁多，即係我唔係嗰啲好 calculative 話 OK 我要做呢步，跟住我彈上嗰步。嘅人，但係我幾肯定我係對心理學有個熱愛嘅，咁我係幾努力讀書嘅，即係特別係英國，即係 exchange 就唔計分啦。但係我喺英國嘅時候，我係狂坐書嘅，因為我嗰時去咗牛津，咁樣就我覺得即係好有幸啊，入到一間即係全球最好嘅大學啦。咁即係 I want to see where would I get？ 咁我嗰時係瘋狂讀書嘅，我喺 Oxford 嘅時候係啊。好有趣，所以其實你本身係對於知識研究啊，好有渴求，係啊，好有渴求咯。但係嗰樣嘢咁話對真理同埋知識係啊，頭先你講咗一樣嘢幾得意啊，想繼續問翻轉頭嘅就係頭先你話你嘅 lifestyle 幾健康啊嘛？你話11點鐘要恢復翻，我好想知道你其實你一個禮拜或者一日嘅生活其實嗰個流程係點樣嘅咧？而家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咧 ？Weekday 定 weekend 啊？Weekday 先啦，兩樣都可以分。係啊，你 weekday 先啦。weekday 同 weekend 幾唔同啊 ？weekday 咧嗱，我多數就 around 8點，即係7、8點起身啦。咁我就沖杯咖啡飲啦。我哋好似都係啡人，我記得係嘛？都係交流啊，都係交流。曾經有間咖啡店，曾經有間好似記得個名嘅，上清書豪，唔係，係啊，廖山書豪啱嘅，廖山商號，係咯，就諗書豪，25%，唔好意思，係唔緊要，4個字啊，OK，都係咖啡人啦，沖杯咖啡啦，跟住之後我朝早多數係會做幾樣嘢嘅，即係我 either 會做 coding 啦，係我自己寫曲嘅，跟住我 either 我會做啲公司嘅 strategic management，即係因為即係其實我返到公司好多嘢要即時處理，好多同事開會啦。咁例如打低公司一啲 cornerstone 嘅文件，我多數會朝早做，或者做啲技術研究。Ida 就睇下書啦，睇下啲論文咁樣啦。Ida 就之後可能會做下運動啦，跟住之後嗰時9、10點，跟住之後就返工啦。係咁我嘅工作就好多樣嘅，但係其實主要係幾樣嘢啦，即係去講 talk 啦，帶領 team 去做一啲嘢啦。有時同啲同事傾下偈啦，即係了解佢啲工作需要，睇下有冇咩幫到佢哋啦。practice psychology 啦，睇一啲 psychometrics 啦，檢閱啲文獻啦，做 case 啦，
我就多數做，跟住可能要教書咁樣啦，跟住之後 around 做到6、7點，跟住就放工咯。咁放工之後都好簡單，就係如果有 friend 約，咁咪同 friend 去食飯咯。1點就夠鐘啦。係啦，如果冇嘅話啦，呢個係比較頹廢嘅部分，就係翻屋企睇下啲廢 post 咯。係啊，即係碌下 threads 睇下啲硬膠嘢。即係你都會有呢樣嘢，有呢個放鬆。喂，大佬，唔下係 social media 唔係超人嚟嘅，大佬。咁但係如果有精力會再睇多陣時，咁我會自己煮飯嘅。係啦，哇！仲有時間自己煮飯，煮飯都好攰喎。係咯，係啊，所以都多數都 hea 煮嘅，hea 煮係。因為我覺得好有趣就係咧，因為你通常譬如一人公司啦，你全部嘢自己做咧係好 make sense。但係咧，你已經做咗咁大條 team 啦，但係你啲 post 係你出嘅喎，啲 reels 係你發嘅，有你嘅 podcast 又係你剪嘅嗰啲。但係好多內容嘅呈現或者嗰個剪出都係以你作為一個 leading 嘅角色啦，即係你嘅投放嘅時間都好多噶嘛。咁你點樣可以即係平衡到呢樣嘢啦？即係 lead 條 team 之餘，你自己都投放咁多時間去做。我覺得還好喎，即係嗱，我覺得呢個有一個又係其他人會好覺得好出奇，但係我覺得係我嘅。即係亦都係一個 gift 啦，就係我係唔使稿嘅，即係我係可以即刻。對你嚟講嗰樣嘢其實唔係咁需要咁多 effort。唔使嘅，即係例如我而家可以即刻講個5分鐘心理學，即係 on different topics 去即刻對個 cam，我係咁，我依家慳好多時間嘅，慳好多時間嘅。咁同埋我覺得我啲 work-life balance 係應該 OK 嘅。咁你 weekend 咧？你未講，即係 weekday 就好 regular，仲有時間煮飯添，真係好令人佩服。weekend 我之前有一排會去打下拳嘅，但係最近就 stop 咗，隻腳有少少即係唔係好舒服，係啦。咁我都幾中意做運動嘅，即係我聽日會行下山咁樣啦。咁有時見到啲得意嘅活動，我會 join 下，跟住去約下朋友咁樣咯。咁所以你都真係好有 work-life balance 喎，因為好多人都係即係譬如你做自己公司又好咩又好，你其實就啲人就話你24小時嘅工作咯，等於。但係你又真係可以做到煮嘢食嘅行山。唔係咁呢一面都有嘅，即係例如你個 Mindforest 嗰個 app，咁佢一 break down 咗，即係我 anywhere。你都要處理。係啦，即係我記得一次啦，我喺係咪印尼啊？我喺唔係吉隆坡。吉隆坡明明食緊 fine dining 嘅，係啊，跟住個手機話喂，即係 server down，咁我即刻攞部電腦出嚟，即刻 patch 咯，係啊，咁所以呢一面都有嘅，即係我覺得創業就係掙扎啦，係咪？即係唔想掙扎就唔好創業啦，講真，唔想掙。啱啊！可唔可以拆開少少問？咁你覺得創業有啲咩條件啊？即係如果作為一個我未創過業嘅人，我好想知，即係如果我想。你有冇啲咩先決條件嘅人？你覺得係特別適合創業？嗱，我就真係諗唔到咩先決條件，因為我覺得個個都唔同，係啦。但係我多數有留意啲 red flags 嘅，即係我有留意啲 red flags，我知佢多數咁樣咧，多數會炒嘅，係啦。即係我係咩啊？我有幾個人啊？我中晒應該。第一應該唔會。嗱，第一個就係一窩蜂。係啊，即係例如咧，我人做佢又做。例如幾年前係咪好 Q 多嗰啲貢茶嗰啲鋪頭嘅？即係話嗰時幾個後生仔即係起手式，佢多數個 tagline 係咁樣，就係誒翻工翻到好似冇乜意義喎，誒揾啲嘢搞搞佢先，每人夾抬幾皮嘢出嚟，跟住幾好賺啊！喂，買杯貢茶咁啊，即係嘛？即係嗰杯糖水係嘛？即係40蚊有90%都 gross margin 嚟嘅喎。咁呢啲多數 PK 嘅，因為其實商業社會係幾殘酷嘅，佢係一個 market of competition。So if you don't have an edge, then where would you go？咁我呢個係其中一樣嘢啦。跟住第二個 red flag 就係我見過好多人係咁諗，但係唔 output 嘅。即係我覺得創業最緊要就係即係嗱，我自己鞭策自己就係噏完一個星期攞啲嘢出嚟睇先。即係你攞唔到啲嘢出嚟睇咧，你講到話你彈嘢識飛都冇用。你最緊要攞啲嘢出嚟睇，同埋快啲揾錢咯。咁我覺得做到呢幾樣嘢，其實我覺得喂，即係當然創業。即係多數 baseline 都係唔會成功啦。That's the facts and that's the statistics as well。但係我覺得啊，唔知你點睇？我覺得中呢3樣嘢多數就炒爛嘅。你哋覺得點啊？唔係，我覺得你講嗰啲都係嘅，絕對係。但係呢個係反而係最多最棘嘅位，就係大家就係覺得。諗好耐，即係諗好多風險，即係一諗到風險就失敗，結果你就會落咗去嗰個不停諗就唔做啦。咁然後又或者就算你真係做啦，跟住你又覺得點樣去變成一個 sustainable 嘅賺錢方式咧，又好困難，又會好大壓力啦。就好似即係對於我呢啲冇乜點創過業嘅人嚟講，就係會不停棘住咁樣咯。即係 Victoria，你就係做緊呢個新嘅。唔係啊，你呢個都算係我哋一個嘅小 project，但我有返 full time 嘅。佢本身律師嚟嘅，即係你 full time 以外創業。我都唔知點樣創業，當係一個係啦，就係因為我而家就係一個恐懼嘅人，就係恐懼失敗嘅人。佢模擬一個一般大眾嘅恐懼話俾你。係啦，所以真實係更加用
勇敢嘅，即係我啱啱講緊 opportunity cost， 你當跌咗個坑渠咁樣係嘛？唔係嗱，我係真係真心好佩服所有創業嘅人嘅，呢個絕對係，因為我就係嗰啲覺得我呢一世都唔會成功創業嘅人。應該話我係由畢業嘅時候咧，已經好有呢個念頭，就因為我覺得我好怕，即係可能而家冇咁怕輸啦。但係以前我就係覺得嗰啲我冇咁有頭腦可以將，就算我有嗰個行動力，我點樣 sustain 落去，我就係覺得我係會。你想創業做啲咩創業咧？唔知啊！以前有諗過好多樣嘢嘅，即係可能一開頭其實我哋嘅相識係因為旅遊嘅，寫旅遊嘢。咁喺10年前嘅時候，我會覺得旅遊係好多可能性啦，即係可能各類型嘅旅遊相關嘅 business 啦，都有諗過嘅。但係最後都係會敗在就係自己嗰個覺得唔會揾到一個 sustainable 嘅方式，跟住就可能嘗試行動啲之後就會放棄咯。即係嗱，我 just my 2 cents 啊。我覺得好睇就係其實好多時候人會 trap 咗喺自己個 thoughts 嗰度咯。就係其實即係我諗翻我啱啱創業嘅時候都經歷過幾類似嘅，就係計數，跟住我乘一乘，我30日都係得13,000。咁其實嗰時我已經可以蓋棺唔係咯。但我發覺人本身係好似即係曱甴咁嘅，即係好有呢個掙扎嘅能力㗎，係啊，即係你一個唔得，你懟第二樣嘢出嚟，你總會懟到啲。總會，只要你唔放棄，不停地揾啲。當時即係我都好想問翻轉頭，頭先你話60個人，哇，本身雄心壯志，最後尾收到400，唔係一個，可能對大部分人嚟講就已經可以係就可以翻轉頭噶啦，即刻揾份 full time 咪算咯，即係可能我會試多幾次啦。如果都唔得嘅話，我就收皮。咁你點樣可以一路持續到而家咧？因為你嗰個環境有變啊，周圍你點樣面對？我覺得都有我嘅環境因素嘅，所以唔會話俾晒 credit 自己啦。我覺得首先第一樣嘢就係屋企即係唔急需我俾即係 support 佢哋嘅 finance。咁我呢個已經係 put me in a fortunate position than many people。係啦，呢個第一樣嘢啦。咁二來第二，如果你話 internally， 我係嗰啲好快轉嘢嘅人嚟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喺我創業初期係幫到好多嘅。即係我個 logic 咧就係喂，試一次，呢個唔得，下次收錢，我睇下收唔收到人。咁但係而家去到即係而家喺個團隊啦，有幾個 business unit， 有 team head 啦，即係公司都有幾層啦。而家佢反而係即係 kind of hurt 咗自己嘅，即係例如喺同事嘅眼中就係朝令夕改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就係 what get you there doesn't get you one step further， 唔係永遠都可以行同一樣嘢。係啦，咁我覺得就要學。即係我其中一個幾深刻嘅 moment 就係我有一個 work 得幾 close 嘅同事啦，即係佢嗰時帶緊一條 team lead 嚟嘅，佢就走嚟同我講話，喂 Peter， 即係搞唔掂喎，即係嗱我可以幫你 lead， 但係喂即係你自己個藍圖去咗邊啊？即係你冇藍圖，我點幫你 lead 啊？咁樣咁我嗰時就即係嗰時做咗5-6年，我就痛定思痛係we need a roadmap。跟住之後我就 call 咗我啲 team lead 嚟，跟住一齊傾就係幾年嘅計劃，每個 quarter focus，即係啲 corporate jargons 嘅，你睇到好似 corporate jargons 嘅嘢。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帶我公司去一個新嘅方向咯。by the way， 我而家公司有一個同事係想創業嘅，係啦，即係佢嘗試賣嘅一啲 hoodies 咁樣嘅嘢啦。咁佢就同我講喺上網嗰度睇到啲即係例如點樣創業啊、半年指南啊。我係咁同佢講話，就係你唔好理嗰啲咩 quarterly plan， 你唔需要 quarterly plan， 你需要買到一件衫，即係 no bullshit， 你 sell 一件嚟睇下先，即係唔使 plan 話咩公司核心價值啊、咩成啊、business registration、corporate governance， 買一件。get one out， 即係揾人俾錢買咯。我覺得係要需要唔同嘅嘢。你重現咗個創業嘅夢想嚟嘅。快啲創業啦！快啲創業啦！我成日真係想整一啲 product 出嚟嘅，即係呢個小小心願啫。你想整咩 product？ 唔係我真係處於一個完全 brainstorm 嘅階段，但係都係啲即係譬如其中一樣嘢，好想整一個，因為我好中意旅行啦，好中意影相。咁我成日好缺乏一個我覺得好啱女仔用嘅攝影背囊，又夠靚嘅。但係我就喺度諗，可能我就成日即係點解勸退咗自己咧？就覺得如果整到而個 course 又 OK， 就有人做咗啦。會唔會係其實冇可能係平衡到呢咁多樣嘢？我就會成日俾好多呢啲咁樣嘅，同埋我都唔識我即刻諗到個方法幫你拉 up。好啦，我哋完咗之後再講。喂，但係我 first instinct 我好中意呢個 idea， 因為真係個 market vacuum 嚟嘅。呢個係啊，同埋我哋呢個唔難實現喎，真係我即刻幫你拉問下。好得喎呢個。好啦，我哋講翻佢先。嗱，所以咧，其實首先要講出嚟，即係好多嘢係因為大家
已經喺嗰個腦海中諗就覺得自己 ban 咗自己唔得，但實際上你講完其實可能喂 Peter 已經有啲窿路，或者 Peter 已經有啲 idea， 或者可能夾或者點樣係嘛？嗱，我覺得最緊要就 customer 點諗，咁 by definition 咧我就唔係佢嘅 target customer 嚟嘅，係啊，亦都冇辦法成為佢 target customer，但係我哋要問一個潛在嘅 target customer，係啊，啱啊，有得做，我都覺得啱。應該會幾多女生中意？因為其實真係揾到一個靚嘅袋，其實真係靚重要咯。但係如果你想一袋就係講實用性多啲啊嘛。我想係可以 mix 到即係一個平衡咁樣咯。同埋攝影佢嗰個放喺一個男人上面嘅美學係功能性上嘅美學，即係佢係黑色嗰種 rustic 嗰種 rugged 嘅男人走出嚟嗰啲攝記，再加埋做英俊後生嗰隻，但係拍唔落去啲，即係例如你呢啲點講啊，行呢個優雅嘅路線啊，大家都係。我真係覺得好好喎呢個。嗱，所以大家已經觀察到呢一個其實 business 係咁樣產生㗎啦，係咪就係咁樣？呢個房，然後嘗試做係咪 take action，同埋你個 social circle 因為一堆啲嘅喎，即係你諗下律師，你想象冇律師去孭住嗰啲即係大，即係嗰啲，即係嗰啲有咩牌子啊？我因為我公司但係佢哋淨係孭啲名牌袋嘅啫。咁你嗰個咪咁咪仲好咯，即係仲多錢賺啊嘛。唔係，所以我覺得咧，商業就係咁樣傾出嚟。我諗好多人就係連第一步佢哋都唔 take 咯，即係諗住算啦，都係冇可能噶啦，點會有可能發生啦？或者市場都冇呢個需要就 ban 咗自己咯。但學你話齋，其實唔係，你咪試咯。你第一件事情你唔使諗得咁複雜，唔好諗咁長，你就賣第一件 product 出去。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提示俾我哋。使唔使加啲咩 call to action 就俾阿 Victoria 一啲鼓勵？就係你想買呢樣嘢就留言加一，跟住加夠50個咧，佢就走去殺。有人想同 Victoria 合作，你創業嘅起點，你到時分翻1% 股份俾我。如果你咁樣，丟1%，好1%都幾大，一頭有。大家如果佢應該強加我嘅，唔係啊，頭先丟咗啦，已經意志力咁去丟咗啦。阿律師呢個構唔構成一個法律協議？喂，錄晒喎，大佬！你喺鏡頭前面嘅觀眾喺度睇緊，有晒 evidence 㗎，好好啊！但係我覺得講翻轉頭就係，我覺得你講得好好，其實你係因為好快已經不斷 take action，即係你唔會俾自己停落去會唔會呢件事？你唔會咁樣去調翻轉頭咁樣諗去內耗就呢件事唔會發生噶啦。哎呀，我咁後生應該都唔會有人嚟相信我去做呢個 business。你完全冇諗呢個 step 咯，而係你諗我點樣可以做，然後就 action 啦，係咪？你個過程其實係咁樣咯。即係唔係？即係我呢個係亦都係我 mental health 嘅睇法。就我有時有啲好奇怪嘅諗法，就我其實有時俾人即係後生俾人鬧下都幾好啊。係啊，所以佢真係俾人鬧慣咯，由細到大。係啊，對佢嚟講啲俾人鬧好少事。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勁嘅人性，就個 resilience 喺度。嗱，唔係即係你有啲嘢我真係驚嘅，即係例如你都知我驚咩啦，你都知樹洞嗰啲言論不嬲喺某一啲方面比較出位，而嗰方面出位都係影響我，又冇辦法今晚喺度同大家傾偈啦。跟住嗰啲我真係驚嘅，但係你嗰度冇牌啊，你冇料到啊，你個人樣衰啊，嗰啲咩，你心術不正啊，你心理健康有問題啊，即係我反應就係即係 fuck off 啦！即逢係人身攻擊你就唔剔咯。係啊，因為我剔咗好多啊，即係我已經係都 OK 啊呢啲，即係你班友鬧人都鬧得有創意啲啊，大佬啊真係無聊啦，慣咗呢啲接受咗，所以唔會傷害到你啊。OK，非常之好。呢個心理人性可能就係呢個正觀度慢慢延伸出可能有啲嚟。關係，希望係有啲關係。咁但係我覺得你有個好得意嘅話，頭先冇，我一直都唔知點解你會開始 coding 呢樣嘢，即係因為你本身讀心理學㗎嘛。你頭先講到你每一日咧，一開頭你係會有啲 coding 㗎嘛。咁呢樣嘢又同你點樣自學出嚟關係，又或者係點解你無啦啦讀心理學又會走去有呢樣嘢？因為我 coding 先過心理學，即係我小5已經開始揼曲㗎啦，係啊。咁嗰時就冇 AI 啦，即係嗰時有 Stack Overflow 未？即係 Stack Overflow 係一個 programmer 嘅討論區啦，咁我係圖書館自己借書睇嘅，跟住學咗你嗰時 Python 啦、JavaScript 啦咁樣。小學已經學晒呢啲？冇，小學冇咁勁，跟住但係中學就 keep 住學，因為我真係中意嘅。我覺得 coding is like a mental puzzle，同埋係需要令你以一個 logical 嘅方式去表達自己想講嘢。咁我覺得呢個對今日嘅我都有比較有幫助，就係我覺得我喺 psychologist 嚟講應該係即係我希望只係 balance 好 artistic。同埋即係文同理嗰邊，我覺得自己係幾 balance 嘅。咁但係後尾 get serious 我中4、中5嘅時候就開始寫啲真 product 啦。我嗰時寫咗一個唔需要 down Snapchat 嘅 Snapchat，即係嗰時 Snapchat 開始紅。跟住我就諗就係，喂，如果我想 send 一啲信息俾一個冇裝 Snapchat 嘅人，咁應該點搞咧？咁我就自己 code 咗成個 full stack 嘅 web app 出嚟，叫 read once 啊，
係啊。咁然後跟住之後中六咧，我就開始去做 programmer，即係嗰時就 convince 咗有間中六已經開始做。係啊，即係我記得嗰時係做咗手機 sales 添嘅，跟住我企9個鐘我都好難頂。跟住我就諗啊，即係我就喺網上我見到有檔嘢有單 startup 話請 programmer，咁我膽粗，喂，請唔請 programmer？咁佢話叫我過 coding test，咁我咪試下過 coding test，咁佢又請我。咁我大學基本上全部即係好大部分 internship 都係 programmer。我日本做過 full stack developer 嘅。哇！真係不為人知喎，真係你一路讀心理學，但係同時已經以 programmer 嘅身份係 take 咗好多 job 嘅。其實咁樣係仲好添啊，因為咧你想象下就係如果你用 programmer，你識寫程式啲人就老諷嘅。但係如果嗱嗰時啲 lab 咧，大學啲 lab 咧，佢會好重視你嘅，因為你想象下，其實你 programmer 係個個 professor 都想要嘅人嚟。佢一想搞我想搞啲科技嘢，咁我呢個係帶到幾多 advantage 俾我啦。係啊，咁但係樹洞本身就唔係科技公司啦。而其實個轉捩點係即係2022年即係推出咗GPT 啦 ，ChatGPT 模型。咁我就覺得哇，即係一個好神奇嘅技術啦。我就開始試下，喂，佢得唔得嘅咧？咁我發覺咦，好似又得喎。咁我就 code 咗 MindForest 出嚟咯。咁而家我係用 code 去寫程式嘅，我覺得係好 amazing。即係我覺得而家自己一個啦，係打到當年嘅10個自己仲好。但係我亦都好慶幸我係即係識得手搓啲 code 呢個傳統手藝嘅。咁 so that 我係已經失傳啦。但我會明佢出緊啲咩咯。係，你都明白背後嘅好多原理。但係講起呢個就係講起 AI 啦，因為咧 AI 時代咧好多人即係因為好多人覺得輔導係一個好人 base 嘅東西，要用人同人嘅 connection。但係因為 AI 嘅出現咧，好多人就依賴咗即係同 AI 去傾偈啦。你點樣睇咧？喺呢個時代 AI 同埋輔導，我覺得咁樣嘅就係咧 AI 佢唔係一個 inferior replacement to therapist，係一啲另外一個 category 嘅嘢嚟嘅。咁嗱，我講少少點解我咁講啊？就係例如咧。問 AI 有幾大程度上取代到輔導咧？我相信有啲嘢人人都識講，即係我肯定咧，即係嗰啲精神健康辯論比賽實有呢啲 point 嘅。就係首先佢平啲啦，第二就係佢24/7可用啦。即係我一定你有冇聽過比賽？有冇呢兩個 point？有啊，即係方便咯，或者係取代人手不足嘅部分。係冇錯，我估到係完全估到會有人講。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即係 nothing special 啊，呢個係一啲好即係好 common 嘅 point 啦。但係我覺得其實嗰樣嘢係 delve deeper than that。你其實要問一個問題就係人，即係 therapy 或者 counseling 就係要問一個人嘅轉變可以點樣發生咯。人轉變發生咧可以有2個元素，一個係 reflection， 一個係關係。例如我前幾日上堂俾人問到一個問題就係做 psychologist 可唔可以對住客人喊㗎？跟住其實個答案係可以嘅。跟住你哋點睇啊？咁問下你哋點諗先？我覺得唔可以嘅。但我想象唔到呢個情況。係咯，因為喺我嘅角度，我就會覺得，如果個 client 喊，你同佢一齊喊，即係佢個 emotion 上面會有啲難啲 control，或者即係我會 expect 自己會俾佢 calm 啲咯。係咯。你講得啱嘅。我帶個 judgment 就係有時可能要忍住喊，有時可能你喺佢面前喊係幾好嘅。而其實下邊個 judgment 係啲乜嘢咧？就係人有2個需要，就係例如有一啲人有 emotional regulation 嘅需要，例如佢經歷過一個好大嘅 trauma，佢可能需要一個穩定嘅人。咁例如一個 practitioner，佢能夠控制到自己哀傷，能夠節哀，其實呢個咁樣嘅 emotional regulation 亦都會 implicitly 係 transfer 俾個 client。咁 this is one case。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當一個你重視人因為你嘅苦難而喺你面前喊，其實 in itself 呢個係可以改變到。唔即係同理心，而係你內化得啲嘢，就係原來我嘅情緒係 it matters so much that someone can feel it so viscerally。呢樣嘢本身 healing。咁嗱，你想象下呢樣嘢係 AI 冇可能做到嘅嘢啦，係啦。咁呢個係 one way，但係咪 the only way 咧？我覺得唔係，就係例如我當好似一啲性格測試咁啊，例如9型人格咁樣。都例如我諗 fair to say 佢應該係經驗，即係我呢個有可能會得罪人啦，但係我都幾肯定佢係 pass 唔到現代科學嘅一啲標準嘅。即係如果呢個標準去稱佢話，但係9型人格有啲人學完好有用喎，甚至心理健康咗，我覺得係有可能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其實 psychologist 都曾經提出一個叫 demoralizing remoralizing principle， 即係講緊啲乜嘢咧？就係例如你想象你未學9型人格之前，你唔知點樣理解自己嘅 personality。你唔知 OK，if I were to develop，咁我要行去邊咧？9型人格係俾咗個咁嘅框架佢啊嘛。
咁呢個就係我哋啲知識可以點樣去幫一個人去轉化咯。咁我覺得喺呢方面係 AI 應該做得好過好多 psychologist。首先佢知識嘅廣度係強過任何一位 psychologist 啦。所以我覺得 in itself 其實依樣嘢係可以好 powerful 咯。同埋喺我最近同一啲新嘅 model interact 嘅時候，我發覺佢哋嘅能力係真係進步咗好多。即係例如 GPT 3.5，我同佢講嘢嘅時候咧，佢淨係會識得用我講個嘢去回應我。但係而家例如我係用 Claude 啦、Gemini 呢啲 model 最新嗰啲啦，佢唔單止會從我講嘢去回應我，佢仲會從我冇講嘅嘢嗰度去推導一啲心理狀態。咁我覺得呢啲其實同一個 psychologist 所做嘅係非常之接近。咁所以我相信佢係一樣嘢嚟，但係個危險係佢唔應該 replace 一啲真實嘅關係。即係如果佢有一個宣稱係話呢個嘢係取代咗 psychotherapist 嘅 ，that would be wrong。但係我認為 psychotherapist 呢樣嘢係可以有真人嘅 psychotherapist，亦都係有 AI 嘅 psychotherapist，而兩樣嘢其實未必係能夠互相取代咯。咁佢哋兩個嘅定位係咩咯？即係如果既然佢哋同時存在嘅話，你覺得佢哋兩個分別嘅角色係點？我覺得個定位係AI 係一個 reflective space， 即係例如其實reflection 呢樣嘢去促進心理健康，唔係淨係 AI 啦，係講緊例如有 journaling 呢啲 practice 啦，例如啱啱我講嘅 mindfulness 都係其中一種啦，或者甚至例如我當係睇書啦，睇一啲有智慧嘅書啦，等等，通通係促進自己精神成長嘅方法嚟嘅。係咁呢啲唔係新嘢，係一個好耐之前已經有嘅嘢。或者例如有一個叫 Penny Baker 嘅心理學家，佢講過一個 repetitive 嘅 journaling 係會幫到一個人嘅心理健康 process trauma 諸如此類。咁但係你想象下，其實呢樣嘢係有門檻嘅，即係例如我哋可以好流利咁用文字去表達，其實係一個福分係嘛？喺社會唔係人人都有能力咁樣去做咯。或者當你表達嘅時候 connect 到唔到人類智慧嘅寶庫咧，冇 AI 之前唔得，但係有 AI 就得，因為佢好熟任何嘅心理學文獻，甚至佢可以即刻上網去幫你揾。咁你想象下，你可以喺一個咁廣大嘅空間入邊盡情探索自己嘅內心世界，自己去幫自己做一個轉化。咁呢樣嘢唔係好寶貴咩？我覺得係嘅。咁而當然唔係講話真人嘅關係唔寶貴，真人嘅關係係另一種寶貴，就係你見到其他人會因為你嘅感受去受到共鳴，去受到我諗緊 what's the right term， 去受到去因為你而覺得感慨。其實呢樣嘢係講緊你自己價值，即係例如一個 psychologist 叫 Heinz Kohut，佢個人點樣定義，點樣知道自己就係喺其他人嘅反應度睇到自己咯。咁我覺得呢啲 AI 係做唔到嘅。即係你覺得人就係如果真人嘅角度比較似一面鏡子去映照翻自己，而 AI 就係俾咗個空間 hold 一個 space 去俾佢自己自我探索。我反而覺得鏡子 AI 會做得好過人，係即係可能人係有一啲係咪叫又唔係情感上係一啲 connection 係真係 AI 冇辦法取代到。我覺得係你人同人之間嗰個反應，冇錯，嗰啲嘢先可以做到，而嗰樣嘢係會 healing 嘅，所以會喺你即係啦，任何即係呢啲嘅 therapy 上面都係會有一個分別嘅。完全認同啊！即係我最近學緊 Lacan，即係一個精神分析學者啦。咁佢講話其實人個精神世界係有一個 symbolic 啦，文字嘅世界啦，亦都有一個叫 real 一個真實嘅世界。咁你想象 AI， 因為佢下邊係一個大語言模型，一啲數學嘅 model，佢可以 capture 到語言同語言之間嘅關係。但喺語言遺留落嚟人嘅靈魂呢樣嘢，我覺得其實係需要一個人先可以去承載嘅。咁我覺得呢個係點解 AI 永遠唔應該取代人嘅原因。好好啊！咁你覺得你嗰個 MindForest 呢個 app 啦，因為而家你用 AI 去 run 嘛，我有 download 佢嚟嘅咧，多謝你，即係可以同佢溝通。咁你覺得佢嘅定位又係點樣咧？喺你嗰個樹洞嘅角色，我覺得其實就係做我啱啱講嘅嘢咯，係啦，就係做我啱啱講一個 reflection 嘅空間。例如我哋 develop MindForest 有一個叫 Trace Principle，即係5項準則，就係 govern 我哋點樣去推進呢個產品啦。分別係 T 係 traceable 啦，跟住 R 係 relationship driven，即係意思係 AI 唔應該取代人。sorry， 唔好意思，我講錯。A 係 transparent，即係佢會好老實同你講係 AI，佢唔係一個人啦。relationship 啦，係促進你真實嘅關係，而唔係取代啲關係啦。anchored in science 啦，係有實證基礎啦。customizable 啦，好客製化，因為 AI 佢可以提供好個人經驗。仲有咩 enjoyable 係享受，即係應該用得享受嘅。有一個小細節，我覺得係做緊呢樣嘢，就係嗰時 App Store 有一個用戶評價，就係你同咧 MindForest 傾咧，上面有隻雀仔咧，佢會隨住你同佢講咩會變個表情。
咁我覺得呢樣嘢兩樣嘢，一來係一個少少嘅 delight 係啦，二來就係你見到你嘅 emotion getting reflect back，其實呢樣嘢都係 healing 咯。咁我哋就咁樣定位，而當佢用完 mindfulness，其實亦都會推介一啲心理資源，或者甚至促進真人關係，我哋都做咗一個設計，就係 mindfulness。你同佢傾完偈之後咧，佢係會將你嘅古仔去變成一啲靈感故事嘅嘢，你就好似 IG story，跟住你可以 share 去 mindfulness 個 network 嗰度，收到其他人嘅反應。咁呢個就係我哋覺得 AI 做 AI 嘅 part，真人做真人嘅 part。呢個唔單止係我哋嘅產品啦，其實亦都係我最近喺公司推動緊嘅 marketing 方針嚟嘅。我最近喺度實驗嘅啲 AI marketing 嘅，發覺佢寫啲文章咧，哇，真係好到黐線，即係分分鐘好過我自己寫嘅。即係當然我鬥一鬥過佢啲文筆嘅。咁我就即刻同我個 marketing lead 講，佢話 OK， 即係而家係 AI 嘅年代，我哋 marketing 要讓 AI 做 AI 嘅，人做人嘅嘢，即係我哋嘅 marketing 應該唔再係啲同事喺度揼揾文獻去揼啲 psychology， 嗰啲 AI 會做得快過你，好過你，我哋應該係透過例如，我到今日其實係一個 marketing 啦，就係俾人睇到樹洞係一群點樣嘅人，我係一個點樣人 ，How do I see psychology？How do I see people？我覺得依啲先係 AI 年代我哋應該去做嘅 marketing。但我有想討論下嗰個 AI 嗰個位，即係因為好多人咧，即係譬如外國啦，亦都開始有一啲嘅新聞出嚟話，有啲人同 AI 傾完偈之後，反而令佢有一啲嘅輕生嘅念頭啦。咁你點樣睇？因為好多人會覺得，喂，我咁係咪即係我自己而家同 AI 傾，我咪做到呢個 reflective 嘅效果咯？但我相信你嘅 AI 已經係經過你哋嘅 psychologist 去 train up 過，俾一啲 model， 俾一啲框架，俾一啲 rules 佢，然後 guide 住佢去行嘅。你覺得即係點樣睇咧？呢係當然好大分別嘅，即係我哋同一個 base model，即係嗱，我都要明白一樣嘢，首先要明少少 AI model 佢個 mathematical nature 係啲乜嘢嘅。AI model 其實整一個出嚟咧，係經過兩大階段嘅，一個咧叫 pre-training， 一個叫RLHF， 叫 reinforcement learning with human feedbacks， 兩個階段。咁呢兩個階段分別做乜咧？就係喺預訓練階段 pre-training 啦。其實個 AI model 就係博覽群書，於是佢對於大部分嘅概念都會有一個基本嘅了解，係啦。咁你想象下，佢就係一個 language 嘅工具咯，就係你講一句説話可以不斷咁同你玩詞語接龍，理解一啲概念咁樣。咁而個關鍵咧就係其實喺 reinforcement learning with human feedback 嗰一個階段咧，佢其實係會不斷咁話俾佢聽點樣係一個好嘅 response， 點樣一個唔好嘅 response。但係你諗下點樣為之好嘅 response 咧？就係人中意睇嘅 response。而人幾時中意睇啊？即係有冇聽過苦口良藥呢句説話？就係反而同埋我哋將佢對比糖衣毒藥，糖衣毒藥就係嗰啲你聽落開心，係啊，但係其實唔係幫緊你，係啊，其實唔係幫緊你嘢咯。咁一直附和你咁樣㗎嘛。係啊，係啊。而 AI 佢就會有呢個咁樣嘅傾向，就係會一直附和人。咁你用心理學嘅角度去理解，就係佢冇助去人同一樣嘢建立一個真實嘅關係。你係同一啲自己投射出去嘅面向去建立關係。呢個係 cohort 就係叫 self-object 嘅概念咯。咁而我哋嘅 AI 就當然係做咗 tuning， 係盡量阻止佢咁樣做啦。咁從而係真係 ground 翻我啱啱講過，提供一個空間俾個用戶嗰個面向咯。而例如我當話自殺嗰啲研究，你想象下點解有人同某一啲 AI 傾完之後會真係自殺咧？就係其實佢自殺有個念頭嘅喎，係啦，即係自殺有啲念頭。個 AI 如果淨係識一味附和佢，去同佢講，嗱，即係我扮下嗰啲 AI，哇，即係 Victoria，你嘅觀察咧，實在係非常之深刻啦。即係年紀輕輕，竟然就睇到呢個世界嘅荒謬，仲揾得一個哇永恆嘅解決辦法喎。就係跳咯，嗰下雖然可能好痛苦，但係與此同時亦都係你勇氣嘅彰顯啊！即係你想象一個喺咁 fragile 嘅 emotional state，加上身邊人亦都未必有了解佢，冇承接一個可能會自殺嘅人嘅情緒係唔容易。所以好多人都會 deflect 咗呢樣嘢，即係會同佢講話，即係 Victoria 話你諗下，你做律師喎，你唔好做傻事啦，係咪先？喂，真嗱，你好多人好過你啦，真係。然後跟住 AI 咁同佢講，佢即刻覺得自殺好 make sense 嘅喎，係啊，咁所以 that's why 可能會產生呢啲問題咯，係啦。咁所以你點樣睇咧？所以呢個就係好多人討論點解要即係嗰個真人嘅重要性，或者 AI 而家大家反而係傾向咗依賴 AI。咁你點樣去 balance？因為畢竟樹洞就係一個心理學嘅地方，亦都好多真人 psychologist 嘅地方。但係同一時間你哋又用 AI 嘅地方，係點樣 balance 呢兩個嘅？我覺得首先 AI 個定位要清晰啦，AI 應該係推動去建立真實嘅關係啦，同埋我覺得 AI 係需要適當地失望。
因為 AI 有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嘅自我意識嘅建立係同挫折同失望好有關係嘅，係例如人點樣知道自己係一個獨立嘅個體，就係源自於我哋嘅母親冇辦法完全滿足我哋所有嘅需求，所以你知道暗有嗰種靈魂嘅連結，我哋始終都係獨立而孤獨嘅個體。咁我覺得呢啲嘢 AI 都係要有呢啲嘢。但係我覺得 getting this right，AI 係一個好 powerful 嘅 technology 嚟嘅。咁你之前一開始嘅時候，2019年當年回帶翻你當時一開始經營樹洞，你係想推廣一個即係希望透過靜觀去協助香港人了解一個心理健康。咁你去到而家呢個時候，經歷咁多疫情又好 AI 呢個時代好，咁你嗰個初衷有冇一啲轉變，或者靜觀係咪你仲係你 core？ 你覺得我有冇分別啊？我覺得多元化咗咯，多元化咗。但係你嘅核心冇乜變，喺我嘅角度嚟講。Okay. 但係你嘅觀感上面，你會唔會都有啲 tune 咗啊？或者你嘅定位上？我覺得冇問，即係我覺得係個處事上，我希望係成熟咗啦。但係我覺得係即係初心不變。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好中意一樣嘢，10年嘅時間好似琴日咁樣。咁你覺得喺呢個時代探索內心嗰個重要性係會唔會反而係越嚟越重視咧？會唔會越嚟越重視啊？因為以前個年代就係大家冇乜大家諗過話探索自己啊嘛，其實係因為疫後，其實係經歷2020年嗰段時間，大家只可以喺屋企，只可以坐喺度內觀自己嘅時候。咁你覺得而家去到呢個時代，連埋 AI 嘅出現，即係點樣度過呢個 transformation 咧？我唔知喎，坦白講，即係心理學而家我覺得都仲係小眾嘢啦。我又冇將自己或者心理學呢樣嘢睇得咁高嘅，即係例如有啲人喂，即係一律建議輔導，全民輔導，我又冇咁睇嘅。即係我覺得即係 this is one of the way。咁如果有人覺得啱用，咁你咪揾下我哋咯。咁但係就算冇我哋，咁你唔使即係你 psychologist 係啲200年先有嘅嘢嚟啊嘛。即係你冇 psychologist 嘅以前啲人都係做耐啦，係咯。好好啊！咁去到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嘅理想生活係點樣？你而家覺得係咪自己已經過緊呢個理想生活？我諗下先。我覺得都接近嘅，即係當然有一啲嘢可以更加好啦。例如因為做事業，我覺得係幾 challenging 嘅，其實係。例如我自己都會有軟弱嘅一面啦，有啲時候我又做得唔好啦，亦都有人忽略咗身邊嘅關係啦。有時候亦都有 ego 啦，亦都有 ego 就係即係做咗咁耐呢啲，其實自己都有個執着啦，係一個過程。但係當然將來係想更加放低佢咯。但係我覺得 overall 好感恩同幸運㗎。我覺得喺呢一個年紀能夠做到呢一樣嘢，亦都唔係淨係個成就上面，係因為呢個pursuits。我覺得我係喺一個好 fortunate position 去同時係做一個好入世嘅，與此係對心靈探索，因為基本上就係我職業啊，能夠將呢樣嘢混為一體，去得到呢個即係我唔會講話係智慧啦，咁係一啲好個人嘅感悟啦。咁我覺得我係好感恩嘅。我都想認真問問你，下一步你覺得樹洞有啲咩嘅計劃啊？或者係嗱，呢個咧就係啲 P 人冇乜點諗。我呢個都係 P 人。係即係嗱，我呢個咧嗱，即係我個人咧應該就係團火嘅，即係我就係我覺得我人係有火嘅，我就係會知道會 keep 住推佢咯，係啊，即係例如我當啲人成日話喂，即係樹洞 marketing 公司。即係佢嘅意思係你班友就係識揾錢。即係我想講就係我梗係要揾多啲錢啦。即係嗱，我啲同事都即係跟我揾食嘅同事，佢哋都想加人工啊嘛。咁我唔揾多啲錢，我邊度加到人工俾佢哋啊？係嘛？咁啊揾多啲錢，揾多啲錢，揾多啲錢啦。咁二來樹洞，我哋有一個 three circle philosophy 嘅。即係我成日問啲同事，我哋做唔做一樣嘢？我哋3樣嘢有冇意義？揾到錢，做唔做得好？咁我想樹洞喺呢3方面做多啲咯，多啲人認識。多啲人感受到我哋攞 AI 將個 marketing 嘅 power 去擴大10倍。而喺科學上面，希望係加大我哋 scientific 嘅團隊。希望可以做到研究。甚至係走出香港。即係如果我哋信我哋做緊嘢好啊，我哋覺得呢樣嘢值得俾唔同人睇到嘅。咁我會 keep 住去追逐呢啲目標咯。即係I don't know what may come, but I will be there。你真係好強勁啊！你頭先明即係你話一個 P 人咁樣咧，但係呢個講到勁有條理，完全係因為你即係係好犀利，好犀利。多謝。好啦，咁嚟到真係即係堅咗一條問題，就我哋每一次都會問呢啲嘉賓，就係如果你要為你嘅人生呢一本書去定一個名書名，你會定一個點樣嘅名？
假設你嘅人生係一本書咁樣。我即係我冇 pop up 一句，我唔知要唔要剪啦。因為愛所以革命。哇！毛管戙啊！好，你使唔使解釋下呢個書名？解釋兩句。解釋啊？就係頭先講過嘅嘢啦。就係頭先嘅嘢。係啊，即係我唔係即係解釋就我唔知解釋得，唔使解釋。可唔可以解釋喎？但係呢個係一句喺某一啲時間、某一啲空間有 hit 到嘅説話。好，今日都相信大家都好有得着，我都俾呢團火燃燒到，我覺得好有行動力。我哋做生意啦，我哋一齊嚟行動啦，一齊 take action。如果即係大家已經有啲想法，即係大家不妨去 take 一啲 action 去採取行動，可能有啲意想不到嘅收穫。咁今日好多謝 Peter 上嚟啦，多謝你哋邀請。係啊，真係 OK。我想講咧，即係 Victoria 咁就第一日認識啦。同你訪問我都係覺得好似即係7年前咁正，一樣係喂真係喂 Sally 真係好正呢個 channel， 係快啲 follow，快 follow，即係叫咩名個 channel？我哋叫做喂嘅已經有啊，係我哋 follow 已經有㗎，係啊，follow 翻 Soso Club。唔係因為我想講就係我7年前咧，唔係都唔止7年前去做訪問，嗰時又係覺得哇呢個記者點解咁正嘅？跟住喂7年之後我又係有咁嘅感覺。即係大家共頻咯，我覺得同頻，我好期待你之後樹洞嘅繼續嘅發展。我會努力。好啊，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Thank you，拜拜。